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好高興我哋又見面啦，非常之開心啦，就係因為最近呢，我叫做薯仔嚇，唔好意思，得意忘形嘅少少。我叫做薯仔，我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薯仔喺好多年前呢，以前一個肥仔俾人叫咗幾十年噶啦。薯仔都係一個長者嚟嘅，咁啊，薯仔以前真係一個 underdog 嚟嘅，一個弱者嚟嘅。但係依家就有少少唔係啦，因為點解呢？薯仔唔單止係同你哋講呢個依家呢個即係講飲食啊，唔係講下即係啲其他嘢啊。咁啊，薯仔都仲有啲做運動嘅。咁做運動咧都好多啲中年人啊，或者甚至後生仔啊，或者比較年長一啲嘅，但唔係好老嘅五廿零歲啊、五廿零歲嗰啲去睇下薯仔嗰個做運動嗰啲視頻，而且都好多都有俾點讚啊咁樣嘅，俾點讚啊薯仔咁。正所謂咁樣咧，就阿薯仔咧就以前好崇拜一個中國嘅好出色嘅一個哲學家，一個老人長者，佢嘅名叫孔夫子，又叫孔子。咁當然有人話佢係聖人啦嚇，咁啊當然我唔知咩叫聖人咁，但係只不過係話佢講過嘅叫做有一句好好嘅説話，就叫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即係話我哋做人都要有同理心，可以設身處地嚇，調轉頭設身處地。即係又有人講話，泥水佬開門口，過得人哋，過得自己，過得自己，過得人。即係話你唔做嘅嘢，你接受唔到嘢就唔好去對人哋。咁啊，薯仔之前有講過煲湯嗰個問題嘅。咁啊，薯仔又同大家講過話，煲咩咧？薯仔又煲呢個金瓜啦，即係南瓜啦、大根蘿蔔啦。因為好多人都叫大根嘅，佢係日本、韓國嘅叫法啦，台灣都有人咁叫。咁咧就係南瓜、蘿蔔係煲雞腳同埋豬骨或者係雞骨咁樣，或者係豬肉咁樣，或者瘦肉咁樣。嗱，今日咧阿薯仔咧就係、哇呢度一大兜好犀利，呢度真係夠成圍台飲唔滯幾乎。咁呢啲咧就係薯仔上一餐飲唔晒剩翻嘅。咁即係薯仔點解要咁樣講咧？薯仔拎出嚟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咧，薯仔係經常都會煲嚟飲。阿薯仔嗰個廚房嗰個老闆咧都知道呢啲湯佢飲又啱，薯仔飲都啱咁啊變咗就我哋屋企咧時時都煲嚟飲嘅。咁就因為有網友話啊嘛，喂，薯仔你叫我食瓜氨酸，有冇搞錯啊？你自己食唔食㗎？咁薯仔食㗎，薯仔食嗰啲西瓜皮做出嚟嘅瓜氨酸嘅，每日都食2粒。早餐食1粒，晏晝中午食1粒咁樣因為薯仔唔食晚餐嘅，咁所以下晝就冇啦，夜晚都冇啦咁。咁但係呢個湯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蘿蔔係好豐富嘅維他命 C 啊嘛南瓜又係真係成個都補嘅咁甚至如果你唔食得啦如果食得嘅話，其實南瓜皮都好正咁。但係薯仔之前有一集同大家分享過，就係話點樣去能夠唔好話個南瓜未熟嘅時候、生嘅時候走去批啲皮，好難批嘅，佢因為好硬啊嘛。咁你輕輕喺個煲度擺咗個南瓜落去，就咁烚一烚佢，俾佢滾咗之後浸一陣間，咁攞出嚟嗰啲皮就軟晒，咁就削晒啲綠色嘅皮佢然之後切一粒粒。咁點解好似依家俾大家睇下，點解呢個湯會咁黃咧？咁呢啲就係南瓜嘅精華喺裏邊啦。咁啊，薯仔每日朝頭早餐都有食幾粒咁多嗰啲南瓜嘅。咁而家日頭就都會飲埋南瓜湯啦。咁當然，如果老友記嘅話咧，就都有少少唔係幾建議啲長者係夜晚黑嚟飲啦，費事因為起身屙尿啊，夜晚屙夜尿啊咁。不過講開啦，咁啊順便同大家講一下，話俾啲老友記聽就係話咧，如果你知道自己每晚夜要起2-3次身嘅話咧，咁就有少少唔係幾好啦。咁咧就阿薯仔就非常之建議你去見你個家庭醫生，你話俾佢聽，佢同你 check 下睇下有啲咩問題。嗱咁樣講，咁啊薯仔咧就喺幾個月前咧就碰到一個朋友，咁咧佢係一個喺診所裏邊做啲登記嗰啲嘢嘅，咁啊呢個係一個師奶嚟嘅咁因為佢嘅先生咧個爸爸咧就係阿薯仔好朋友嚟嘅，咁而呢位女士咧，佢講起佢爸爸好唔開心，佢就話因為咧即係等於阿薯仔個朋友個仔個外父咁咧佢話佢係因為長期有高血壓，
咁咧變咗咧食好多藥，咁咧喺早大概一段時間之前咧，咁佢又唔知點解又會腎衰竭，咁啊離開咗個世界。咁佢唔係好老嘅咋，都係80多啲啲咁樣嚇。咁因為而家現代嘅人嚟講，都80都唔知係咩啦，真係老實講，佢都係好後生嘅。咁唔係話啊，我70幾㗎啦，都差唔多㗎啦。咁蝦條啊，食得咪食咯，薯片啊食得咪食咯。咁唔係㗎，唔好咁早放棄自己啊！真係嘅，因為老實講句，以而家嘅嗰啲藥物咁犀利啊，同埋而家啲飲食咁好啊，啲科技咁發達啊，空氣又咁好啊，係唔應該可以話咁早就放棄自己嘅。咁當然呢個只不過係薯仔嘅建議啫嚇。至於你聽唔聽、接受唔接受，咁即係閣下自己咩啦。希望老友記咧就係話咧，我哋真係要選對食物，廚房裏邊嘅食物係好多嘢係啱，好多嘢唔啱嘅，係嘛？即係等於話阿薯仔話，食麵粉嘅嘢咧就係好多嘢變化啦，又有咩蛋撻啊，又有咩叉燒包啊，又有奶黃包啊，又有乜乜包啊，菜肉包咁樣嚇。咁但凡麵粉嘅嘢咧都係要 gluten 嘅，咁 gluten 咧就係對你嘅腸道唔係咁好嘅。講真，其實一個長者包括後生都係，如果你個腸道好好，個腸好嘅話咧，係根本唔存在有啲咩其他嘅問題嘅。譬如你食啲嘢落去，你消化得好，吸收得好啦，咁你排翻出嚟又好暢順、好順利嘅話，咁有咩啫？咁你夜晚睡眠都好咧，瞓得好咧，係啊，真係嘅嚇。呢樣嘢我希望你哋可以好多嘢，你覺得話我有少少 question， 我有少少疑問，有啲咁你咪可以去核實一下、核對一下、fact check 下咯。如果你話係阿薯仔講得啱嘅，咦係咪要檢討下自己係咪真係食得唔好咧？唔好包拗頸嚇。其實你包拗頸蝕底係自己嘅啫。你接受咗啲好嘅建議，咁其實間接係 benefit 咗，即係福利咗你自己嘅，着數咗你自己嘅嚇。譬如話我排便好暢順。咁你人都輕啲啦，身輕啦，身輕如燕啦，行路突係嘛？咁你如果唔係喎，又排唔到係嘛？又唔肯食咁即係話咧，你除咗酵素之外咧，你食落去嘅嘢咧，嗰啲 fibre 咧都好緊要嘅，即係你嗰個所謂膳食纖維都好緊要嘅。咁今日講呢個湯嗱，呢個湯咧就係有好好嘅酵素，亦都同時佢有好好嘅膳食纖維嘅。蘿蔔係好正斗嘅一樣嘢嚇，非常之好嘅，好唔好啊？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參考下啦嚇。薯仔唔係營養師嚇，亦都唔係醫生，不過只不過係俾個建議大家，因為薯仔同你哋都一樣啦，都係一個老友記，都係算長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話，薯仔都唔知自己幾多歲嘅，我每日就去做嘢，同埋薯仔時不時會同自己左腦又傾下偈，右腦傾下偈，左腦右腦又講下嘢啊，成日咁去諗下。薯仔要好多嘢，每日要兼顧好多嘢嘅，咁但係薯仔一樣係可以應付自如。點解咧？因為薯仔就唔係好食藥嘅嚇，薯仔食少少保健品，但係就唔食藥。好，順便講埋一樣嘢就係，之前薯仔有講過嗰種叫維他命 D3咧，咁原來咧阿薯仔係同啲網友傾過偈咧，就原來好多個網友都唔知裏邊嗰個維他命 D3嗰個單位好緊要嘅，唔好食過量。你寧願食唔夠都唔緊要，但係唔好食過量，過量又唔知點有咩唔好啦。總之就唔係幾好啦。咁而家薯仔咧就食1000個 IU， 咁啊食2粒每日，朝頭早喺食嘢嘅時候一齊食埋咁。咁同埋咧就係都有少少建議老友記長者就係話咧，你哋不妨都可以嘅話咧，都可以朝頭早晨早嘅時候6、7、8點嘅時候都曬一曬，輕輕曬一曬嚇。記住啊，唔係叫你曬幸福啊、曬恩愛啊嗰啲。係曬曬自己啲皮膚啊，咁樣即係曬曬，咁你吸收到啲紫外線咧，嗰啲好嘅紫外線咧，係會對你嗰個骨質有好好嘅幫助嘅嚇。好似譬如呢啲湯都係啦嚇，呢啲湯都係好有幫助你嘅骨質嘅，即係你唔使話又走去食鈣片啊，又食骨質丸啊咁啊。譬如好似阿薯仔廚房嘅老闆就係噶啦，佢真係咁啊，薯仔不如你煲下啲湯飲下啦。咁佢初頭佢都係半信半疑嘅，咁飲下佢自己感覺都好咗。佢成日話飲啲湯係會夜晚起身屙尿啊，唔會㗎。咁佢事實證明咗係唔會啦，係嘛？咁你夜晚咪飲少少咯，或者唔飲咯，咪中午嗰時飲咯嚇。咁你總之你安排所有嘢都喺早上同埋中午到下晝4點前嘅嘢做晒佢。
咁點解會話阿薯仔16+8就係8個鐘頭食嘢，16個鐘頭唔食嘢，就係下晝到傍晚到夜晚到第二朝早係冇食嘢嘅。依家現代人係好多唔係話餓死嘅，係食死嘅，好多都係咁樣嘅，即係好多病都係食出嚟食翻嚟嘅，好唔好啊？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希望你可以喺嗰個你睇個畫面嗰度下邊左手邊嗰度俾個點讚啊薯仔啊，咁然之後分享出去俾朋友，好唔好啊？多謝你，多謝晒，我哋下次見啦嚇 ，Have a nice day，拜拜。